嘿，大家好，我 Benji，歡迎到 Man Cave 頻道啦。啱啱換咗個 cam，而家仲摸索緊啲 setting 啊。啱啱嗱，頭先我去順豐站拎嗰對鞋啦。咁呢對係 Air Force One，其實叫做 One of One 啦，係啦。咁之前出咗對白色嘅，咁呢對係綠綠地、黃黃地咁樣嘅，係啦。咁俾多少少心得俾大家啦。Nike.com 買嘢，如果遇到長假期咧，其實如果你寄去屋企嘅話，佢哋唔派貨嘅。係啦，所以我平時一般啦，我都會寫去順豐站度自取咯，佢都會寄嘅，係啦，咁行幾步路啦，過去順豐站度拎咯，咁唔使等啦，係啊，咁我開對鞋睇睇先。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對，呢對叫 Air Force One of One 啦，係啦，你見個盒啦，寫住搽咗 Air Force One 嘅字嘅，呢個 Air Force One of One 啦，係啦，你睇下知唔知？我唔係好識用個 cam 啊，嗰啲 auto focus 唔知點，試下嗱我就買9號啦，嗱我 Jordan One 就9號半，Yeezy 3就10號嘅，我通常 Air Force One 咧同樣都會單 half 嘅，就買9號嘅，即係買細半個碼啦，係啦，咁因為對鞋真係偏大嘅，我 Air Force One 係啦，咁開嚟睇睇。嗱，咁你見啦，呢對就 Nike 啦 ，Nike 買嘅，係啦。咁嗰張卡嘅寫住 Air Force One of One 啦。咁後邊啦有講點樣拆開晒對鞋啦，可以係啦。咁最得意就係呢 part 嘅，打先呢一張。嗱，可以換嘢嘅呢對全部都啲童心全部翻晒嘅，成對鞋所有嘢換得嘅，啲剔啊有2套俾你，後邊個 heel 啦都有2套啦。咁都係一 set 啊2隻啦，咁啊鞋帶有呢條橙色同埋裏原裝條黑色嘅，咁個吞啊上面可以有2套俾你換嘅，咁我已經提出嚟先。咁咧成對係綠色為主啦，好似森林咁啦，你見啦，森林綠色啦，仲有啲樹嗰啲色啦，有啲豹紋啦，咁原裝呢度有豹紋啦，咁後邊呢度啦，呢度換啦就喺換啲呢度木紋啦、橙色啦，咁啊原裝有個啲黃黃地啲熒光黃嚟嘅，係啦，咁全部可以拆得嘅，所有都好得意嘅，咁我而家就全部拆晒先，嗱慢慢拆對，嗱成對鞋。因為嗱，本來呢啲 Air Force One 咧，佢對鞋已經硬淨㗎啦，佢再有層黏貼喺裏邊，跟住再黐多陣上去咧，其實成對鞋好硬嘅，但係比想象中輕咯，對鞋已經係比之前嗰啲 Air Force One 輕少少，感覺上係啦。咁我而家拆慢慢搣啦，個heel位搣得嘅，搣咗佢，上邊寫住 Air Force One of One 啦，係啦，咁可以換嘅，一陣間我換啦。咁後邊呢位啦都搣得嘅。搣咗之後咧，下低就有啲魔術貼咗啲毛啦，係啦。咁個剔我都搣埋啦，可以。係啦，呢邊我仲要搣啦，係啦。咁前邊咧呢個 toe box 都搣得嘅，其實成對鞋搣得嘅都。但搣咗下低就係黑色咯。咁見仁見智啦，睇下中意啲咩啦。咁呢個加呢個我都搣埋啦。搣晒，仲有個吞都搣得嘅，我搣埋啦。嗱，可以換啦，咁就個吞我就用呢個圓形呢個，黐上啱啱跟翻圓形嘅，呢個吞上邊都有 Nike 標誌嘅度，係啊，
黐翻個圓形上去，有啲似我對 Asus Songwriter Spoon 都係咁樣搣得嘅，都係。咁後邊個竅位啦，咁我就換咗佢啦。哇，好難喎，跟翻啲虛線，盡量啦，盡量。咁啊，好幼啊啲虛線位，佢係啲車線位嚟嘅。咁其實要睇清楚先望到啲線啦。係啦，咁我換個剔啦，我。中間拋唔換，因為冇得換㗎，中間呢個得呢一塊嘅，咁樣就換呢個，好得意，即係銅真翻晒水。好啦，而家我就做咗一對我自己 one of one 嘅鞋啦，係啦，應該唔會有其他人好似我咁嘅，暫時啦。咁呢啲鞋帶，佢呢個鞋帶都有個扣嘅，都係橙色嘅 Air Force One 扣啦，都係。咁你可以換啦。所有換得，咁就黐上去嗰陣時，我覺得有少少難度嘅，要對翻啲位啦，係啦。咁整體上，因為我自己有扁平足嘅，呢對鞋我就唔會日日着㗎啦。因為對鞋真係硬淨啦，屈唔到嘅呢啲鞋，係啦，加埋都係啦，黐埋晒所有啲嘢上去咧，仲更加硬嘅，所以就有時間即係 local 落下街行下嗰時就買咯，係就著下咯，係啦。總之呢對就999蚊，任何一間 Nike 都有得賣㗎啦，冇人爭，唔使食炒啦，中意呢對鞋，係啊。咁係啦，咁即係我慢慢就黐下啦，係啦，咁今日咁多啦，再傾，好，拜拜。